今日會同大家睇一間非常之特別嘅屋，真係好特別㗎。先嚟睇呢個花園先。各位，呢度係港口鎮嘅城市名都。頭先嘅小橋流水靚唔靚啊？我哋上去睇下間屋究竟係咩樣啊 ！Let's go！各位朋友，呢度大概有1200尺，3間房有套房嘅設計，價錢大概80零萬，真係好抵㗎。不過真係咁抵？大家睇下呢度，冷氣機、風罐機拆咗，連門口呢一度，我哋連門鎖都拆埋。仲有啊！我哋過嚟呢邊睇一睇間房間啦。房間嘅衣櫃唔知點解拆咗，最精彩嘅係呢一度啊！洗手間裏邊乜嘢都拆晒，點解會係咁？我真係唔知啊！今日呢一個係一個反面嘅教材，想提醒大家唔好我哋喺香港睇2、3個視頻、4、5張相，覺得好靚，價錢好抵，就覺得真係啱啊！一定要過到嚟實地睇清楚，先至好做決定，慢慢了解一下。我係由香港嚟嘅 Dan 爺，我只會同你講最真實嘅說話，帶你去睇最真實嘅情況。希望你能夠關注同埋訂閱我嘅頻道。中山食好住好，揾 Dan 爺啦！我哋下一集再見。嗱，講咗係反面教材，唔中意千祈唔好打頭啊！拜拜。